今日同大家開箱一下一盞300瓦嘅燈，佢係嚟自星耀嘅 FL 系列300瓦嘅。咁我揀嘅係白色，因為白色咧佢嘅吸熱冇咁犀利嘅。使用說明書有個二維碼可以 APP 控制嘅，佢呢盞燈係可以使用 APP 嚟控制佢啲光度嘅。一條5米嘅電源線，兩頭嘅一條5米嘅電源線，基本上日常都夠用噶啦。如果唔夠用嘅話咧，其實可以自己再買一個延長線啊，嗰啲再延長都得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佢個主體啦，整體上面都有少少份量嘅，有啲重嘅。外表咧就全金屬嘅，咁佢咧就冇任何嘅罩嚟保護啊嗰啲嘅，所以就要自己購買啦。同埋佢呢個口咧係用寶榮口嘅，就通用好多配件噶啦。同埋寶榮口嘅配件都唔係好貴。咁後邊有個顯示器同埋有個加減，用旋轉方式嘅，佢唔係嗰啲無級嘅，擰上去咧係有一格格咁樣嘅。一個開關掣啦，同埋一個220伏嘅插頭。咁佢下邊呢個座咧就係啲大腳架嘅座嚟嘅，所以如果你要用嘅話就要用大腳架。其實應該細腳架都可以嘅，就需要一個轉接咯。我嘗試下睇可唔可以用轉接嚟搞掂。之後嘅話就同大家分享佢嘅使用情況啊各方面。咁佢呢個咧就拆起身就比較麻煩嘅，要鬆4粒螺絲。咁就基本上都唔會拆噶啦，冇乜事嘅話，就直接用佢呢個手柄咧嚟用嘅。咁佢中間呢度有個圓圈，我唔知佢係攞嚟做咩嘅。我估咧應該就係攞嚟插遮用嘅。咁但係佢又冇啲配件可以固定喎，奇奇怪怪咁樣咯呢個窿位。好，咁我就通一通電嚟睇一睇啊。咁我插呢個掣咧，佢都有少少緊嘅，就唔會好容易咁跌出嚟嘅。咁一着嘅話就秒着喎，基本上半秒、1秒都唔使就着啦。咁右邊呢個咧就係調佢個亮度嘅，而右邊咧就調佢個色溫。色溫咧最高去到6500，最低咧就去到2700，基本上日常都夠用噶啦。但係你話色準唔準咧，見仁見智啦。我覺得就目測唔會話相差太大嘅。咁同埋佢呢把風扇聲咧係有少少大嘅，同埋個風扇咧你一着咧佢就着噶咯喎，佢好似冇得根據自己個調控溫度嚟自動開關嘅。我再試多一次開關睇下得唔得啊？係啦，就算我調到1%咧，佢都係一開就着噶啦。佢個聲音其實有少少大嘅，如果你要收現場聲嘅話咧，就可能注意少少啦，要或者離遠啲咯，將盞燈架遠啲。反正佢比日常嗰啲100瓦嗰啲燈咧就大聲好多嘅把風扇。今日嘅分享開箱就到呢度，得閒再吹水。